返嚟新聞時間，正在發售嘅天賦海灣售樓書聲稱係地下嘅樓層有大半層低於路面。運輸及房屋局局長鄭宇華話：雖然規管一手樓法例未通過，但係發展商賣樓嘅時候應該盡量跟從。袁之健報導。天賦海灣嘅第一期，其中8座快將完工。呢8座單位標榜有無敵海景，工人正喺度趕工，為地下單位嘅花園裝修。但係呢個被稱為地下嘅單位，起碼有半層係低於水平線，每個單位外面都有圍板遮住。知唔知道呢個底層係低過水平㗎？唔知啊，就係而家你學人睇下。會有咩感覺啊？其實覺得低過底層會唔會話影響買嘅要？梗係唔好啦。天賦海灣嘅售樓書平面圖顯示咗最底層比路面低咗啲，亦有注解講明路面同埋地底嘅高度，但係就以 ground floor 地下嚟描述呢個有半層喺地底嘅單位，亦都冇寫清楚露台旁邊就係單車徑。地層一樓都未必見到海景，而且假日就會見到好多人喺度踩單車，而景觀多數都俾啲樹遮住，所以見到海景嘅機會都好少。運輸及房屋局局長鄭宇華表示，正審議嘅規管一手樓法例已經加入咗條款，要求發展商喺售樓書度列明單位低層同埋道路垂直嘅距離。我哋已經立刻喺嗰個法例裏面咧加咗一個建議條款，就係話嗰個樓層同埋即係最低嗰個住宅樓層啦，就同埋最近嗰條街道究竟嗰個距離垂直距離係幾多呢？就讓消費者知道嘅。佢又話草案快將通過，發展商應該盡快改變撰寫售樓書嘅方式，以合乎草案列明嘅要求。Now 寬頻電視記者袁志健報道。